阿妹，阿哥，阿妹，大佬而家俾人屈啦！吓你都會俾人屈，我哋筆裝修費啊，唔知俾你屈咗去邊就真啦！哎呀，你咁樣同我講嘢，如果唔係俾面個妹啊，我劈開你狗碌啊！阿哥你唔好咁牛精啦，我哋筆裝修費去咗邊啫？阿妹，大佬真係冇用，連你裝修啲錢都俾人屈埋，冇咩死靚仔，斬你咁家產啊！罰你冇雞食，我食。你唔好整色整水啦！如果嗰筆裝修費交唔到出嚟啊，我哋點搬屋啫？間舊屋今日到期噶嘛？你放心，我委員出嚟行咁耐，借錢有拖冇欠，你唔使慌。咁而家究竟點啊？我喂咁知計，等大佬點條明路俾你哋行，嚟找清筆裝修費噶咯。咁係點啊？嗱，等大佬介紹你哋去發達城揾魚蛋婆，客轉2個禮拜得噶啦。啊咩啊？你叫我哋兩個做母女啊？誒，係做小姐，我會上職業啊，立正水噶。阿哥，你介紹親都冇好嘢噶，一係就拍脫戲，一係就做咩走廊公關，咁仲直接叫我去做小姐添。唉，我真係服咗你啊！自己個妹正啊，又怕咩人欣賞我？最怕冇人溝啫。睬你都傻啊！阿妹啊，你可以學蘇少少咁做個冰清玉潔，賣酒不賣身嘅名妓，搵到錢咯，可以找筆裝修費，多餘嘅又可以救濟個大佬，何樂而不為呢？